再重新一次啦，刮乾淨晒啲鱗啊、啲潺啊。打開個魚肚，揾把刀仔劏開少少，佢裏邊有個位嘅，劏開你就會見到個魚骨，刮晒啲血出嚟，刮埋個腮嗰啲紅色嗰啲嘢，全部刮晒佢。呢個時候你先好開住個水喉，慢慢咁喺度沖佢。之後點樣做？廚房紙啊，威巴成日講噶啦，唔好慳啊！廚房紙索乾晒啲水啊！如果你唔索乾條魚，啲水會點啊？嗰啲腥味咪會帶翻落條魚度咯。咁跟住點樣做啊？就呢邊箱就開鍋水啦，係啦，煲熱晒佢，同時咧你裏邊鍋水咧放埋個碟同埋嗰3隻筷子落去啦，要你唔好之後先放啊，緊記啦嚇。咁咪開大火就滾起啲水佢啦，條魚就放喺3隻筷子嘅上邊。如果你中意落幾條葱落去嘅，咁你咪落咯。你中意落薑嘅，你咪落咯。但我話俾你聽咯，咁新鮮嘅魚係唔需要落嘅咯。咩魚先要落啊？係因為你洗得唔乾淨，佢腥嗰啲先要落嘅咋。所以咧，你真係要落嘅話，你就咪落幾條葱落去咯。使唔使落啲葱落嗰啲薑落啲魚肚度啊？唔需要咯。如果你洗得好乾淨嘅話，係唔需要嘅咯，係唔會有腥味嘅咯。咁同埋點解平時會有腥味啊？你蒸完仲要攞埋嗰啲魚水出嚟，再倒啲豉油落去，咁咪腥上加腥咯。咁所以點樣做啊？晾起條魚佢，等啲熱力均勻啲，底面佢都蒸得到佢嘅，咁佢咪好咯。另外就點解啊？蒸完之後啲水要唔要㗎？千祈唔好要倒晒佢咯，嗰啲嘢唔要啊，連啲葱都唔要啊。啲葱另外再上啊，點樣上啊？先搞一大間啦，幫葱撳住佢，揾把叉係咁刮，係咁刮就得㗎啦，佢出嚟㗎啦，唔使切㗎。咁跟住之後就抌落去讚油咯。之後點啊？用埋我俾你嗰個豉油，阿威巴頭先俾咗你哋㗎啦。冇嘅就問其他觀眾啦，因為我都冇啊。嗰個豉油阿威巴自己調㗎，咁你就可以食到好新鮮、好好味嘅魚啦。